記住就係嗰啲係呢個遊戲係唔公平嘅。唔公平嘅地方咧就係我哋之前嗰堂課係有嗰啲老闆想上嚟上課，明白下我哋做呢啲面試嘅嘢，佢哋諗住係用嚟我明白咗，我將來篩選會篩選得精準啲。冇辦法嘅，我哋嗰堂課都一樣同啲老闆講係呢樣嘢係做唔到嘅。你冇辦法好精準睇中一個人才，呢啲係就好似女人要揾到個真命天子，我唔想揾個渣男，呢個係一個理想。有時你好彩，大部分時間你係唔好彩嘅。咁所以同樣嘅道理咧，就係你想去揾到一個所謂嘅人才，你係絕對冇可能，我俾足你2個小時嘅 interview 嘅時間，你如果你認為2個小時我就會睇中人才咧，你真係有幻想症啦。